好啊，又係我玄學多姐啊！嗱，前兩個視頻咧就同大家咧講咗咧4個咧同太歲啦係有影響嘅生肖啦。咁今日咧會同大家咧講另外2個咧同太歲都有關係嘅生肖嘅，就係咧同太歲相合嘅生肖。咁邊2個生肖係會同太歲相合咧？咁第一個咧就係屬羊，第二個咧就係屬虎，係啦。咁今年啊馬年咧都係同太歲相合嘅，合咧就代表係咩咧？會係有合作嘅意思啦嚇，咁會係比較順少少嘅嚇，冇衝啊、破啊、刑啊呢啲咧個傷害咁大嘅嚇。不過啦，既然咧係因為咧同太歲有關聯啦嚇，咁變咗咧都係啦，就算係合太歲都好啦，都係記住啦，大家都知我想講咩㗎啦，就係咧拜太歲啦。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我哋先講一講咧屬羊嘅生肖先。好啦，嗱，今年屬羊嘅生肖咧就同大家講咗啦，就同太歲相合嘅，係啦。咁合咧就會比較係穩定啦，亦都咧容易咧係同人哋合作噶嚇。咁亦都係會有機會遇到貴人幫助嘅啊。咁至於啦吉凶星方面咧，今年屬羊嘅咧吉星咧係有粒好大嘅吉星，會係幫手化解嘅。咁而咧就會有4粒咧凶星嘅。嗱，咁啊會係有咩嘅凶星咧？我哋先睇一睇。第一粒咧叫做天凶，天凶咧係一粒叫做吉凶參半嘅星嚟㗎，咁樣。咁亦都代表咧，今年如果我哋係諗住有一啲嘅計劃想落實咧，或者要做決定嘅話咧，唔使咁快去做落實或者決定住嘅，可以再計劃一下先，係啦咁啊。咁如果即係你話唔係喎，個時間真係要係今年就一定要決定一啲嘅計劃㗎咯喎，咁咧都要咧係做好詳細嘅準備，反覆啦，去思考啦，諗清楚呢個計劃係咪真係可以實行先㗎嚇。咁呢粒咧就係天凶嘅星嘅意思啦。咁所以都冇話啦，冇話好唔好㗎嚇咁啊。咁所以大家就留意。總之今年需要落實計劃嘅話咧，唔使咁快。如果真係一定要做計劃嘅咧，就要審慎小心咁樣咧去考慮，詳細咁咧去處理啦。第二粒咧就叫做晦氣，晦氣咧係一粒細星啦，咁啊做事會有阻滯嘅，就有啲唔好嘅情況出現啦，係啦，聽個名都知啦，晦氣係嘛嚇。好啦，咁第3粒咧就叫做黃幡。咁黃幡咧幡啊，即係以前一支旗杆咧，上邊咧有支旗啊咁，或者支旗幡咁嘅咧嚇。咁咧呢個咧叫黃幡。咁黃幡咧係代表咩咧？對邊啲人士嚟講係唔係幾好嘅咧？嚇，咁就係對從事高空工作嚇。高空工作同天空唔同啊嚇，係啦，高空工作就係代表要啲爬高啊、爬低啊嗰啲工作啊，例如建築啦，係嘛嚇，咁啊就會要爬高爬低嘅人士啦嚇，咁啊或者嗰啲建築嗰啲做天平啊、天秤啊咁樣嗰啲啊，高空人士嗰啲啦，或者搭棚嗰啲啦嚇咁樣，咁啊總之要爬高爬低嘅人士咧要小心，係啦，喺工作嘅時候咧要注意安全，得唔得啊？因為爬上去咧好容易產生意外啊，咁所以就要留心啦。工作嘅時候要注意高度安全啦。嗱咁呢一粒就係黃幡嘅凶星。除咗係呢一類型嘅人士之外啦，咁亦都啦要留意啦，屋企啦長輩嘅屋企人身體健康留意佢哋屋企人嘅身體健康，同埋咧寵物咧都可能咧係會有啲情緒上邊嘅波動㗎，咁亦都咧要留意一下嚇。跟住咧一粒咧就叫做板安，板安啊就亦都係嘅一粒吉凶參半嘅星嚟嘅，咁佢咧就代表咧板安其實就係咧以前喺騎馬嘅時候嗰個馬鞍啊嚇，咁代表咧會有遷移或者係會有移動嘅。咁你遷移移動唔代表係差噶嘛，咁所以咧唔一定係唔好嘅呢粒板安呢粒星。咁代表會點咧？會有轉工啦，或者轉換工作環境啦嘅情況出現啦嚇咁。不過咧板安咧對於咧某一類型嘅人士嚟講啦，嗱就真係咧有唔好嘅情況出現啦，就係咧例如搭車。又或者係咧
佢嘅工作同騎馬有關嘅，例如騎師啦，係咪啊嚇？咁就要尤其注意啦。同埋咧，從事運動行業嘅嚇都呢粒板安呢一粒空星咧，都係對佢哋咧工作上邊咧係會有影響嘅，或者嗰個安全上邊係會有影響嘅。咁所以就要留意一下啦，得唔得啊？咁啊嗱，就係有呢4粒嘅空星啦。咁至於啦，頭先我講咗啦，有一粒大嘅吉星啊嘛。咁呢粒大吉星係乜嘢咧？雖然得一粒，但係呢粒大吉星咧好有力嘅，就係咩咧？太陽。哇！大家諗下，太陽喎照住你喎，係嘛？話幾又暖洋洋啦，尤其是而家冬天啊。咁所以咧，太陽呢粒吉星咧係非常之好㗎。咁代表咧有貴人扶持，同埋點啊？逢凶化吉啊，最緊要呢一樣嘢啦，係嘛嚇？嗱，咁想提升咧太陽呢粒吉星嘅助力咧，你係可以去咩咧？多啲去曬太陽嘅，吸收多啲嘅陽光，唔好成日匿喺屋企啊嚇咁啊，咁咧亦都啦會令到個人咧係開朗一啲，係啦，心情咧亦都好啲，同埋咧亦都咧係會將一啲晦氣咧係驅走嘅，因為頭先我哋講有一粒嘅空星叫做晦氣星啊嘛，就會係將一粒晦氣星嘅影響咧係去驅走啊。咁當然啦，曬太陽咁啊，大家記得搽防曬啊，知唔知啊？唔好曬完咧變咗個非洲黑人翻嚟見我多姐就得㗎啦啊。OK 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今年咧屬羊嘅流年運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講完屬羊之後咧，就講下咧屬虎啊，屬虎今年咧嗰個運程係點樣嘅？嗱，今年屬虎咧都係㗎，同太歲相合嘅。咁啊，之前講過啦，同太歲相合啦，咁啊即係代表會係比較穩定啲啊，同人哋合作嘅機會大啲啊嚇，咁啊亦都會有啲人員啊幫人幫助下咁啦嚇，咁啊所以咧今年屬虎就會係同太歲相合啦。但係咧，佢又冇吉星喎，啊！今年屬虎咧係一粒吉星都冇㗎嚇，咁啊，咁空星咧就有4粒啊。不過雖然屬虎咧係冇吉星，但係咧其實都可以咧借助對宮，即係坤宮啊，我哋即係講屬猴嘅啊嘅吉星咧可以幫一幫手嘅。咁但係始終咧借人哋嘅助力咧，都個力量咧都唔係好多嚇，得幾成嘅啫咁樣。咁但係對於冇吉星嘅屬虎嘅人士嚟講咧，咁都已經係唔錯噶啦嚇咁啊。咁我哋先講講有啲咩空星先啊嚇。好啦，咁有啲咩空星咧？第一粒咧叫做指背。指背啊，俾人督背脊啊，麻煩星嚟㗎啊！咁啊，自然啦，俾人督背脊即係俾人講三講四啦。咁所以今年啦，盡量做好啲自己啦，係啦嚇，唔好理咁多人事嘅嘢啦嚇，亦都唔好多口啊，唔好多嘴啊，唔好多事啊，唔好口多屎啦嚇。咁啊，記住啦，屬虎嘅朋友係啦。咁同埋啦嚇，亦都咧會容易損財啦嚇。尤其是啊，如果有人問你借錢咧，盡量唔好借啦，唔會有得還㗎啦嚇，千祈唔好諗啦嚇咁樣。咁人際關係會差啲嘅嚇，咁啊所以留意一下咯喎。好啦，跟住咧有一粒叫白虎，咁白虎咧代表容易有損傷碰撞，尤其是咧係揸車嘅時候咧要小心，注意安全㗎嚇。仲要有個叫小心駛得萬年船啊嘛，咁所以大家就要留意啦。另一粒咧就叫大煞，大煞咧係一粒破財星嚟㗎。咁尤其是啦，投資理財方面咧係要謹慎啲嘅啊，咁所以小心咯喎，小心理財啦。今年最後一粒空星咧就叫做飛廉，飛廉咧就係話好容易咧唔知點咧無謂會整親啊、戒親啊，自己唔知啊，或者好容易咧會跌親。咁記住啦，危險嘅活動唔好做。咁啊，盡量去避免啦，得唔得？啊，咁啊，今年咧屬虎嘅咧就係有呢4粒嘅空星喺度嘅。咁頭先講咗啦，因為今年屬虎咧佢就冇吉星啊幫手，咁可以借對宮嘅。對宮咧係坤宮，即係屬猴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咧好快睇一睇猴超猴啊，可以借到對面超猴有啲咩嘅吉星。咁第一粒咧叫驛馬。驛馬啦係事業星嚟嘅，即係可以最好就可以喐，係啦，越喐得多咧個運勢就越好。第二粒咧就叫做文昌，咁文昌係一粒讀書星嚟嘅，得唔得啊？咁呢粒讀書星咧學習多啲嘅新嘅知識啊，令到自己係可以更加
鞏固自己個實力啊。咁所以咧呢兩粒吉星咧係可以咧有一啲嘅幫助咧，幫到今年咧肖虎嘅朋友嘅。咁即係話總括嚟講啊，今年就要俾啲心機做嘢啦，係啦，唔好多事啦。有時間嘅就不如咧真係去讀下書，學下，就算學興趣班都係好嘅，係啦，因為你唔知道自己學嗰個興趣班咧會唔會係對將來有幫助噶嘛？因為你知而家現世代啦，係咪先？即係大家可能諗都諗唔到，以前我哋嘅年代嚇。你真係諗唔到打機都可以成為一個事業，係咪嚇？跳街舞可以係參加奧運攞呢個奧運金牌。咁所以咧今年屬虎雖然冇乜吉星啊，要借對宮屬猴嘅吉星幫助，但係咧都係試現咗，即係講咗俾屬虎嘅朋友聽啦嚇。今年咧最緊要就係比較低調啦，唔好太多出頭嘅嘢啦，有時間嘅就唔好去多事人哋啦，睇好自己先得唔得嚇？去學習一啲新嘅事物啊，一啲嘅課程啊咁樣啦，提升自己，增長自己嘅競爭能力啊，同埋咧要注意安全嘅咁啊，同埋亦都有一粒啦，係即係嘅一個破財星喺度嘅，咁橫掂都係啦，咁不如啦就真係去返學讀書。交咗學費咪破咗個財咯，咁但係呢個財破咗對自己反而係有利喎，咁所以咧就建議咧今年屬虎嘅朋友咧最好就係咁做啦，咁亦都啦因為咧雖然兩個生肖屬羊同屬虎都係合太歲，不過咧既然同太歲有相關嘅。都係啦，去拜一拜太歲，尤其是屬虎啦。雖然合太歲啫，但係因為冇吉星啊嘛，咁更加梗係要去拜太歲，祈求太歲幫手啦，係嘛？譬如太歲保佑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大家記得要去拜太歲，真係唔好覺得多謝長氣。雖然我都知我自己長氣嘅係，但係為咗大家好，所以記得拜太歲啊！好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先，咁之後咧就會再講其他嘅生肖，同大家分析其他生肖流年嘅運程嘅。好啊，咁講到呢度先啦，好，大家拜拜。